新年唔知去邊度玩好，等我推薦你過嚟呢個大悅城啊！呢度係非常之有新年氣氛嘅。嚟到大悅城呢一個四眼仔咧，就係佢嘅重點之中嘅重點，超級之標誌，個個嚟到一定要打卡㗎。新年想去邊度辦年貨，盒馬鮮生就啱晒啦！一入到嚟咧，就嚟到呢個鮮花區，見到佢藍花已經擺好晒，一盤盤喺度，超級之靚啊！咁為例啦，眼呢一盤細細嘅咧就係180幾蚊就一盤啦。如果想送禮嘅話，呢度都有個，譬如呢個銀柳葫蘆福糖咧就係199蚊，大盒望落去都幾靚。銀柳紅玫瑰混搭花束39.9，哇！見到佢都好靚喎，仲有29.9 10支嘅鬱金香。烘焙區之後咧，新年可以掃貨都嚟盒馬，見到佢呢個新春零食禮包超大個睇下，我成隻手臂咁長，真係超誇張咯，好大個。想辦年貨嘅話，仲有呢一個乾貨禮盒啊，見到裡面真係好多材料喎，送禮啱晒啦。呢一題係咧，大悅城呢一邊個盒馬真係超級啲，但係比皇庭廣場嗰邊嗰間盒馬係大好多嘅，而且人流都係非常之多。新年嘅裝飾品呢度都有啊，呢一個馬仔嘅吊飾啦，19個幾嘅啫，同埋呢一個日進嘅，哇好可愛。仲有揮春，呢啲全部都係20零蚊嘅啫。平安喜樂，咁呢度都有好多唔同嘅揮春，以呢個為例咧就係39.9即係40蚊啦。咁隔離都有呢啲紅邦邦嘅吊飾啦，同埋馬年就嚟到啦嘛，見到全部都係馬仔，非常之應節啦。新春大吉大吉大利，呢度仲有一排利是封，咁價錢咧就係7.9。跟住就係香港人最中意嘅盒馬烘焙區啦。咁我哋見到啦，佢最近辦呢個年貨啦，譬如呢啲好 Q 人嘅麵包，一大盒咧就係24.9咁大盒。山口流心千層手燒包23蚊咧就有6個，好似好正咁喎。買年貨都可以揀呢一個蛋撻喎，花邊蛋撻係16.9有4個，佢講到明咧就係唔會加一滴水，全部都係真雞蛋真牛奶。仲有呢一個咧天然番薯咧16.9有6個，望落好似好正咁喎。呢度大部分嘅嘢食咧都係可以免費試食嘅，大家可以試下。士多啤梨簡直係士多啤梨控嘅至愛啊！呢一個士多啤梨蛋糕咧就79蚊，上面有好多粒士多啤梨啊！另外呢個車厘子蛋糕咧就60蚊一盒，上面都係有30粒車厘子啊！輕甜版嘅榴蓮大福，之前買過嗰個太甜啦，而家咧就多咗個輕甜版啊，39.9一盒。重新出咗呢一個芋泥千層糕喎，又係39.9，呢個係新品嚟㗎，第一次見啊！唔知好冇味咧？哇！呢個咁靚嘅，原來呢個咧就係益生菌酸奶風車蛋糕喎，即係好似個風車咁，一盒咧就25.9。之後雙拼呢個巴斯克蛋糕就33.9，有6件。青檸芝士蛋糕嘅話就30蚊有4件，望落去都幾大喎。我估佢應該青檸味都幾重㗎，望落去，因為大碌碌嘅。布雷酥係咩嚟㗎？咁呢一個布雷酥咧就16.9，好似新品嚟嘅，都係第一次見。咦！我又發現新大陸呢個奶皮子糖葫蘆酥19.9，冰糖葫蘆喎，正喎，呢個新品嚟㗎，好似好吸引咁啊！試下先。可可浪花麵包喎，3個咧就係19.9，好多 cream 啊，上面落落去，但係都有啲朱古力粒喺度。隔離咧就有呢一個蛋糕，呢一個咧就係 brownie 嘅麵包啊，16.9，細細個咁樣，哇！望落去真係好多朱古力咯，好濃郁嘅朱古力啊，朱古力控就啱晒啦。呢個都係第一次見喎，呢一個咧就係朱古力慕斯蛋糕49.9一盒，又係新品嚟嘅。哇，盒馬而家多咗好多新品，真係值得過嚟行下睇下。前面咧就係盒馬嘅海鮮區啦，同之前一樣啦。呢度嘅海鮮全部都係現點，然後自己想要咩就撈咩，跟住去結算就 OK 噶啦。咁我哋見到啦，而家呢一個咧就係鮮活嘅帝王蟹，1399蚊一隻，哇！真係超級之大隻啊！每一隻咧有成2至2.5 kg 㗎。去到隔離啦，其實有好多嘅大閘蟹啊、鮑魚啊、蝦啊、魚啊，全部都有嘅。咁我哋見到呢個區域真係好多啦。譬如呢度就見到生蠔啦，生蠔嘅話咧就係35.9有6隻。去到隔離咧就係細細隻大閘蟹，咁大閘蟹咧而家就唔係咁當季啦，所以佢就99蚊3件。跟住呢個位咧就係嗰啲貝殼啊，同埋前面就係石斑同埋鮑魚啦。
呢個位就係石斑，有唔同魚嘅。咁啲魚咧就可以買完之後咧現場加工製造啦，跟住就可以喺度食噶啦。隔離咧仲有蒸青口啊、鮑魚啊同埋扇貝等等。呢個位咧就係熟食區啦，咁我哋睇下咯。一隻澳爾良烤雞都只係19.9啫，一大隻成隻澳爾良烤雞都係19.9。到前面我哋見到好多人啦，咁呢度咧就可以行啦。佢有好多唔同嘅鋪頭，譬如有呢個糖水鋪子啦，或者我哋而家見到眼前就係串燒。串燒嘅種類都好多喎，同埋有呢個前面有呢個燒魷魚啦，全部都係現場燒，跟住就即刻可以食噶啦。熟食區嘅種類都好多啦，有炸物、辣滷、元氣蒸蠔，跟住呢邊咧就有魚餃啦、石岐魚餃，有皮皮蝦，見唔見到啊？全部皮皮蝦都係可以現場買嘅。跟住再向前行，有啲手撕小鋪頭啊。全部都係啲小食嚟嘅，咁我哋咧就可以買完之後咧就坐喺後面個區域即刻食噶啦。咁而家我哋就見到個職員咧喺度整緊呢一個手撕雞嘅，全部都係現場手撕嘅。另外呢度有價格啦，有手撕雞、手撕魚啊、香酥鴿啊，全部都有嘅。嗰個香酥鴨我哋都食過，係幾好味嘅。咁喺度埋完單之後咧，出到嚟咧就係呢一個熟食區，可以坐喺度食嘢噶啦。咁我哋見到今日星期日啦，都係超級之多人滿晒嘅，大家都喺度食嘢。嚟到大悅城，原來咧佢哋呢度咧仲有個大悅食集係 food court 嚟嘅，裏面嘢食真係好多姿多彩啊！首先咧就你有呢間好多人都知噶啦，係叫陳香貴啦，蘭州牛肉拉麵，我哋啱啱都食咗，2人餐咧都係60幾蚊嘅啫。就有呢一個圍爐煮串咧，見到好多人都喺度食緊。跟住就一直向前行啦，就有呢一個何記花甲啦，不過都係比較普通嘅平民小食，咁我哋就冇乜興趣試嘅。另外咧都有呢一個冰糖葫蘆啦，咁啱啱我係碌過嘅，大概價錢就係18蚊1串左右。同埋咧呢度咧係小食街，即係可以喺度掃街，知唔知啊？掃完街之後隔離咧就有台，去到左手邊咧就會有台可以喺度坐低食噶啦。再一直向前行咯喎，咁就有呢一個食老串㗎啦，串燒，跟住咧就有3兩粉、新手糕、湖南米粉，我哋見到咧係有師傅喺度現場整嘅，師傅係現場製作整嗰啲米粉嘅。好，我哋再向前行，所以都好多人啊，再向前行咯喎，就係有呢個牛大河啦。就係食牛肉乾嘅，跟住有一啲係自助旋轉小火鍋，都好多人喺度排緊隊。另外仲有一間好大嘅老碗燴，咁咧佢係陝西手工麵，佢最好食咧就係嗰個冰啤麵啊，真係好好味，30零蚊嘅啫，好抵食。跟住有小楊生煎啦，我諗大家都好知道噶啦。咁佢咧有個新品就係叫做蟹粉鮮肉小籠包啦，食過普普通通啦，麻麻地啦。跟住大悅城呢度咧，仲有個好好降飯卡，99蚊可以食4餐啊，係抵到爛嘅。咁但係咧，佢就要求你平一個嚟食啦，所以就係、如果香港人嘅話，就睇下你平時多唔多過嚟啦。跟住再向前行，其實呢度咧有好多唔同嘅店鋪，都係深圳手店。咁呢度有間甜品店啦，跟住去到前面呢一間咧係麵包店嚟嘅，好多人排隊，知唔知點解？因為前面有得試食啊。係啦，呢個位就可以試食，大家都係排隊試食嘅啫。佢係不停咁樣切麵包出嚟，其實可以排完又排，跟住食到飽嘅。咁另外咧，呢個 B1層咧仲有好多茶飲店啦，譬如呢間爺爺筆泡茶啦。咁我哋啱啱咧就買咗個9.9嘅蘋果綠茶啦，9.9嘅啫。咁但係味道飲落去咧就一般般啦。跟住好利來，好出名嘅之前就係好多靚仔靚女啦，跟住全部都係着住一綠色衫嘅，俾大家掃一圈先。俾啲福利俾大家去裝下啲靚仔靚女們，咁佢哋嘅服務態度都係好好啦。所以咧，因為咁特別，所以先會之前喺深圳度爆紅啦。跟住我哋再向前行咯喎，咁我哋見到咧，其實呢一條街咧真係非常之多唔同嘅嘢食啦，請人流真係好高嘅。嚟到大悅城嘅話咧，呢度咧樓底好高啦，而且佢哋啲餐廳啊、商店啊，全部好多都係深圳手店嚟嘅，即係平時喺出邊咧唔會見到嘅連鎖店，咁呢度都有。譬如隔離呢一間啦，
茶碗方提喺出面都好少見，呢間可能係深圳首見添啊。跟住又有間意大利嘅手工冰淇淋啦，跟住我哋喺呢邊同大家介紹呢個九食山。呢間嘢咧就值得嚟啦，見到已經好多人喺度食緊，都係類似盒馬啊，又類似沃爾瑪嗰啲係咧，又係買啲嗰啲糕點啊。我哋去睇下啦，佢一嚟到見到9個9一盒手撕馬，一嚟到見到9個9一盒呢一個手撕沙琪瑪喎，咁大盒先9個9，抵啦！去到隔離就係仙草貝雞蛋糕啦，15個8，就有9個嘅。我哋再入去睇下，真係好多人啊！跟住呢個位咁多人排隊，應該係啦，我估到啦，就係呢一個試食。試食緊呢一個咧就係麻辣脆骨。我哋再入去行下，人流好高啊！呢個咧都係深圳一間好特別嘅店。咁佢呢個位係啲飲品啦，再向前行。咁呢間鋪頭咧真係好大，有得試食添啊！譬如呢個啦，口立室都有得試食喎。啱啱食過，幾好味嘅，不過有啲黐牙。再向前面行咯喎，成間鋪頭見到好多人啦，排晒好多隊啦。點解咧？因為咧呢個位就係試食啦，好多條隊可以試食嘅。見到職員都係現場喺度戰啦，跟住現場試食，跟住我哋就睇下隔離呢啲嘢食咧，就係大概10零20蚊一包啦。譬如呢個雜滾蔬菜脆28蚊一包咁樣，見到都好多足料啦。再向前行咯喎，跟住就係呢啲烘焙區。呢個瑞士卷，跟住前面咧就有芝士蛋糕啦、榴蓮千層蛋糕，跟住呢度咧就有好多餅類啦。蛋糕嘅話咧，呢個就15個8一盒，一盒有8個，一係6個。跟住呢個咧檸檬雞蛋糕啊，16蚊一盒，好特別啊！啲嘢係比較特別嘅，所以好多人喺度買。咦，蛋卷喎！蛋卷12個8一盒，跟住就係隔離啦，有啲沙琪瑪等等，真係好多人喺度啊！咁我哋就同大家粗略地講解一下，有興趣嘅自己過嚟啦，跟住就向前行啦。向前行咧，我哋咧其實我哋而家咧就喺大悅城嘅 B1層啦。咁佢呢度咧嘅商品種類咧係好多嘅。我哋啱啱就行咗呢個美食街啦，跟住去到呢個位咧就有間好特別嘅啫，就係精品店，都可以入去睇下嘅。裏面咧大概就係一啲首飾啊，有新年而家好興㗎嘛馬，新年有隻馬仔啦。跟住有啲帽啊，總之就係精品店嚟嘅。簡單咁行個圈睇一睇。新年咧，而家有呢啲暴富嘅呢啲首飾。我哋再出去啦。恒一文創，哇！好多賀年禮品啊，仲有最近好紅嘅馬仔啊！新年就快嚟啦，咁大家如果唔知想買啲咩賀年禮品嘅話，都可以喺度睇下噶。今年馬年啊，呢隻馬仔好 hit 啊！新年去邊度玩好？唔知去邊度玩好嘅話，推薦呢一間大悅城超大嘅商場俾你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嚟到呢個星光大道啦，即係非常之有新年氣氛啊！咁呢度咧就有唔同主題嘅商店啦，譬如有呢個故宮嘅真實屋啦，跟住去到前面咧就會見到有唔同嘅 IP 公仔咯喎。咁當然係馬年啦，咁我哋就見到佢呢度有個御貓大悅遊園會。跟住咧，裏面咧就有好多唔同嘅 IP 公仔可以喺度影相打卡啦。成條街都係咪好誇張咧？真係好有呢一個新年氣氛啊！係咁同大家過新年。咁其實大悅城咧係一個超級大嘅商場啦，喺度係絕對可以玩足成日㗎。唔單止有我哋今日去嘅玩嘅 Party Day Mega 啦，仲有好多唔同嘅餐飲店啊，或者盒馬啊，或者好多超市。好多新嘅商品、新嘅店鋪，呢度都係啱啱新開嘅。咁我哋而家見到啦，
嚟到上面呢個，我哋 pan 鏡頭向上，去到上面咧，呢個就係大悅城嘅最靚嘅標誌。我哋而家咧就喺星光大道呢度，再喺前面行啦。咁我見到而家好多人咧都喺度同嗰啲貓喺度打卡啊，好多小姐姐喺度打緊卡。御貓大悅遊園會，財貓相傳，祝大家新年快樂，財源廣進。